影像某幾套戲咧？你知唔知銀河影像係咩啊？我知啊。知係咩先得㗎？佢咁話知啫嘛，你就知佢知。我讀師大狀嗰個啊嘛，有邊幾場戲你係銀河影像嘅致敬啊？明顯推車嗰度啊。推車係嘛？推車都我其實咧，佢又唔可以話致敬。係啦。嗱咪，但係有啲好明顯嘅，搣甩佢嗰啲。係啦，即係揾住個膠紙，搣甩佢，即係呢個應該係 PTU 嗰個出甩佢啦。跟住成成當街當學達人，擺明就遊到龍虎榜啦。但係嗰個搣甩佢，我致敬失敗咗咯，我拍得唔好。係咩？係啊，我覺得我自己拍得唔好。但係嗰句對白係嗰句對白啫嘛。一定 get 到嘅，一定 get 到嘅，哥哥。仲有咩？會俾你哋講晒咁滯啊！好似仲有個嘅有個大樹大招風三大道嗰個 wide shot。我問咗好多次，佢都話唔係致敬嘅。嗰個唔係致敬咩？一啲啦。係。嗱，唔係，其實好嚟認真講，如果真係要致敬銀河影像嘅咧，我其實得一個位致敬嘅，就係阿黃喺車房出嚟搭阿曾比特啫。嗰個我就真係致敬遊到龍虎榜咯。其他我都唔係特登致敬嘅。過馬路嗰下好明顯啩，喺路。係啦。咁但係你話拍攝嘅過程唔覺意用咗，我相信會有咯。即係我又冇特登要去做嗰樣嘢咯。但係即係嗰啲叫咩啊？耳濡目染啊，整乜嘢？耳濡目染咁咯。即係我又冇特登，同埋我另外有一個鏡頭就係黃文德打斷咗手指，其實嗰個我都係致敬阿爾冬升嘅門頭咯。即係佢廖啟智伸隻手去斬斷咗嗰個手嗰個位。因為爾冬升係監製，你竟然致敬咗另一邊咁多，你致敬翻呢個啦。我同阿爾冬升講，爾冬升話：你同我講做咩啫？你同記者講啦。OK， 咁但係你喺銀河影像呢個咁長嘅階段入邊，有冇對你拍呢套戲其實都有好大影響咧？即係嗰啲無論係下意識擺鏡頭已經咁擺，或者個戲嘅營造啊，各樣嘢。有，唔係最大影響咪學到阿杜琪峯周街鬧人咯。哎呀，好彩我冇睇呢套戲。你鬧人啊？喺現場咁惡啊？呢排我又唔係好惡嘅。唔係，我諗我都係即係學到一啲導演上喺現場即係處理戲啊，或者處理一啲啲人啊，啲你知有啲人啲車又亂咁擺，啲電線又亂咁成，即係要一啲嘢嗰啲整齊嗰啲啦。咁同埋戲入邊點樣去我又唔敢講話學到啦，即係可能吸收到一啲，就點樣可以俾個演員自己去放俾佢做，或者自己本身可能有啲嘢，但係都唔會講俾佢聽住啦。係咁啊，睇完嗰個先啦。咁同埋一啲我諗鏡頭上嗰啲 movement 或者處理嗰樣嘢會多啲咯。即係嗰啲 angle 啊，或者處理嗰啲接嗰啲鏡頭接鏡頭嗰啲就會多，即係多。即係總之都其實喺嗰度攞咗好多養分。係啊，因為你跟得邊個多好老實，你又冇理由唔受佢影響。係啊，一定都會，一定喺嗰度。咁啊，問下 Kathy 仔啦，你都問下你。好啦，你喺現場目擊啦，咁啊其實都真係三大兄弟啦。咁其實你喺現場，你今次第一次拍電影，你有冇學咗某啲嘢咧？喺佢哋身上嗰啲高手如雲。學咗某啲嘢，學咗要快咯。邊方面咧？即係個腦要轉得快啲咯，同埋要將好多嘢濃縮咯。因為即係唯一。你對手戲主要就係成個場。成即係最尾揸的士撞嚟撞去嗰度啦，係啦。係啦，嗰一場就嘔一句對白出嚟咧，嗰一句咧。咁其實我都好似拍咗幾個 take 嘅。唔止一個嘅，係一定唔止一個嘅。我自己印象中都緊張嘅嗰句嘢，因為。我諗咗好耐，我要到底攞一個咩情緒去講呢句説話咧？因為我仲要掉袋錢俾佢。咁其實跟住嗰度我都諗咗好耐啦。跟住我見到跟住三位，我想講三位真係好好，佢哋三個都真係會同我講阿妹你唔使咁緊張㗎，你我好記得嗰句就係你將你成個過程濃縮咗佢，你就講到呢句嘢㗎啦，咁樣。咁當然我都即係成套戲你嘅經歷濃縮自己下
係啦，譬如你話你將你嘅你呢句嘢入邊同埋你呢一個角色嘅人生咁樣濃縮咁樣去壓縮咗嚟講咁樣，跟住我都仲撈緊。咁所以我學到嘅係就係我真係個經驗，一嚟經驗唔夠啦，二嚟就係真係好多嘢喺現場要好快咯，因為電影真係好老實講，真係每一分每一刻都係錢啊。唔係，我係想問下你啦，你有冇做過又冇見過？你咁夠薑走嚟照呢部戲嘅，又見到個個咁樣，你實知自己做得嚟嘅？有裝個接㗎啦，有嘢就做㗎啦，你都話做咩都接啊，冇咩嘢做㗎嘛，我好得閒㗎。好在中途冇換。好啦，我問多一題，跟住就大家問問題好嘛？最尾9個字大家問問題。我認識嘅麥啟光導演啦，其實之前拍《流民之表》啦，時光倒流的話啦 ，OK， 好嘢，我都認識㗎 ，OK， 咁啊，於是咧大家都其實係咪算唔算嗰個階段有一啲摸索期？即係阿麥啟光呢3個字應該拍咩咧？都有啲諗下，到最後會唔會而家覺得我係拍呢種嗰種感覺開始清晰？你啊真係講得好啱啊！係因為我之前我都唔知自己想做啲乜。其實好多創作人都真心都係啊，我又唔知自己，我又唔知自己想拍啲乜嘢。即係其實好早期咧，有啲導演或者製片人已經就問我，佢話喂，俾你做導演想拍啲乜嘢啊？有冇劇本攞劇本？跟住我成日都話冇喎，冇劇本，我都冇想拍啲乜嘢。即係我就尤其是我有一期喺爾冬陞公司做，咁我同佢做咗下嘢，佢話喂開套戲啦，你有劇本有咩想講啊？其實表弟係好多機會開戲嗰種輔導，因為佢一定搞掂，太勁啦嗰件事，即係佢個知識啊，佢對現場嘅調度啊，一定拍得完，但係拍得好唔好就唔知啦。所以就需要好清晰地拍咩古仔咧？如果有個好大嘅力量好想拍呢個，咁就一定做得到。係啦，即係類似咁咯。咁我阿爾生都鬧我，佢話你又想做導演，你都冇嘢想講，咁你點做導演啊？跟住我真係冇咯。跟住一路都係人哋有劇本就俾我睇，我覺得咦幾得意可以拍，我唔係拍咯。所以其實開頭拍戲係一個技術上嘅嘢咯，唔係一個創作上嘅嘢咯。即係咁日日喺度諗緊，我點樣拍得完呢4場戲咯？即係冇諗過呢4場戲裏邊要點樣拍，啲人要點樣個情緒係乜，冇諗過咯，完全。即係以前拍嗰啲就係咁咯。咁跟住收尾到開始又冇人揾我做，又唔係。其實我中間有段時間，我發現自己拍啲戲連自己都唔想睇嘅。所以我就決定咗一樣嘢就係啦，我唔再接戲拍，我就開始去做翻副導演。咁我就好彩識到。係嗰陣時開始識到杜琪峰同爾冬陞、劉曉東嗰啲。我以前識嗰啲全部都係黃晶啊。睇你講唔講？你仲有邊個啊？唔係晶哥都好，黃晶好差咩？係咯，黃晶唔知幾好。但係你嗰個語氣識埋啲馬偉豪啊咁啊，點鬥？馬偉豪啊，好在唔識李力陳永新啊，嗰啲人係啦。OK， 係嗱，佢個人意見啊，我主持嚟嘅。與本台無關，係與本台無關，與成品無關。基本上係。咁跟住咪開始大家即係學習啊，睇下啲前輩點樣做嘢。咁咪到嗰陣時冇嘢做，咪忽然間諗到有咁嘅嘢啦。咁嗱，我問你啦，好哲學少少啦。咁你經歷咗咁多啦，你覺得做導演最重要嘅係乜嘢？要你拍嗰部戲，你要知道自己想拍，即係想講嗰樣嘢係乜嘢咯。要揸實嗰樣嘢嚟講咯，同埋你最好唔好想講幾樣，即係最好唔好想講幾樣，係唔好咁貪心咯。即係嗰個宗旨，你無論你諗住點樣拍都冇乜所謂，我覺得。即係你最緊要揸實嗰樣嘢，我係要拍呢樣就係呢樣嘢咯。點樣辛苦點樣成，你都要死捽落去咯，係咪？即係我諗你做編劇你都知，即係同埋我哋。當年同即係我哋三，其實都仲有個人嘅，仲有個佢就好中意編劇，佢又即係冇收我錢，佢坐喺度同我哋一齊傾。我哋搞到天光，佢都仲喺度。係啊，好好嘅。又唔落名？冇啊，咪落咗喺片尾。OK。即係咁，我諗你都知道，有時候我哋一齊度，有可能度咗一日，成日冇講過嘢，冇乜收穫過。
跟住大家就好眼瞓咯喎。係。咁我就試過有幾日話，我咪就係見到咁樣話，不如大家翻去瞓陣先，再翻嚟度過啦，係咪？咁可能就第二日翻到嚟就會好啲咯。即係我覺得有時，尤其是咁樣度嗰個過程，一來又好玩啲，同埋即係處理嗰樣嘢就有自然就好緊要。係啦。所以我知道你好孤獨㗎，又冇人同你講，你自己喺自己一個喺間房度自己。係啊，自己同自己講嘢。我又慣咗呢種度法。係咯。如果我同人度，我就我又要說服你。係咯。又咪唔好，但我又我又要說服你。你最好嘅就冇人鬧你啊嘛。係啦。自己做自己嘢。係咯，如果唔係阿萬婉晴講完咩嚟㗎？諗過啦。係啦，我又唔敢咁樣對人㗎喎，我唔識做呢啲啊，我就死都唔會嬲豬㗎呢啲。唔係，你可以問下佢㗎。佢上次咪同我臨時決鬥佢做編劇。喂，大家記住㗎，臨時決鬥佢係編劇嚟㗎。浩然先生。係。有找晦氣揾佢嗰啲。係有找晦氣，唔係嗰個晦氣找啊，唔係嗰個晦氣，你找唔會揾我咧，你都係揾阿古生嘅啫嘛。係咯，你唔會揾嗰單嘢唔關我事。OK， 好啦，咁final 啦，咁呢套戲。你話揸住一個重點去講嘛？咁呢套戲最想帶出嘅一樣嘢係乜嘢？我唔知。最想帶出冇錢，唔好去打機。每個電影人都係覺得自己冇錢嘅。咁又講唔到一句嘢。唔係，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即係又唔可以幾個字講得完。即係我覺得有時有啲嘢係大家喺而家。一啲咁嘅時候遇到任何困難，大家想去做一樣嘢嘅時候，但係有啲嘢唔好放棄本身自己之前嘅諗法或者要做嘅嘢咯。即係你譬如即係佢哋都係諗住打劫啫，但係佢哋真係冇打過劫。咁咪到最後大家咪試下改變下自己，去即係唔好話遷就啦，即係去迎合翻而家改變咗嘅嘢咯。即係唔好自己喺度死牛一邊頸。唔得，你哋咁樣，我要咁。打劫其實都係借住打劫呢樣嘢去講揾一啲方法令自己過得更好啦。咁到最後係佢哋放低咗打劫，但係用咗一啲方法令自己過得更好。係啦。即係雖然其實佢哋冇乜大改變嘅啫嘛。係咯，咁都係4條友。中年男人寸進已經好叻㗎啦，贏少少係啦，過少少。可以同一架的士入邊，阿爸阿媽同個老婆一齊喺度，好勁㗎啦！呢啲佢哋講，係啦，OK， 好多謝晒啊！咁啊，我哋問答環節啦，好嘛？好，有冇朋友仔有嘢想傾啊？好，得2支咪嘅都係我㗎啦。我想問，因為咧我自己都有寫下劇本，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咧就譬如好似你咁講，我定咗個宗旨，我想咁樣寫呢樣嘢，但係寫下自己走線，即係歪咗。有咩辦法可以掹翻自己翻埋去？佢好似問你喎，你專業角度點樣寫下走咗歪咗，跟住又翻返嚟啦？點樣可以翻返去咯？你答先，你都歪，你應該要歪咗幾次啦？寫咗幾年？咁我有朋友啊嘛，佢哋會拉翻我翻嚟噶嘛。我就冇朋友，但我有老闆，老闆會鬧，喂，你做咩去咗邊啊？你嗰個咁樣。我諗係，我早幾年都未有嘅，而家我會捉實個命題嗱，但係命題係改得嘅。你知道係可以改嘅，但係你真好假好，你拎住個命題先。總之呢套戲係講做人要講 sorry， 舉個例啊，做人要講 sorry， 做錯事你要認咁樣先。於是你用借住呢個力咧，因為你好多時候，譬如你牽涉到其他人物好多情節，你有好多場口設計，好多人物嘅對白，其實係點寫都得噶嘛，你會發覺10000個寫法噶嘛。咁所以就好容易飄歪咗啦。你當下覺得喂，拱冧呢張台幾好玩咯，就無啦啦變咗拱冧呢張台㗎。跟住無啦啦，搶佢電話幾好玩，又變咗搶佢電話，甩晒㗎。但係你各自度覺得幾好玩嘅。咁所以你個命題個好處就係，總之呢套戲我係講做錯嘢要講 sorry。咁拱冧呢張台有冇引致同呢個命題有關啦？搶佢電話有冇同引致同呢個命題有關啦？當你唔知點決定好嘅時候，就用翻個題去借力。咁當然有時啲笑片地冇翻個提示，嗰場好好笑，點都要留啦，係咪先？但係點都最後留翻嚟，佢係咪同個命題有關？係啦，咁呢套戲譬如臨時劫案，個個人都係一大堆抉擇嚟嘅，成套戲所有角色都係抉擇嚟嘅，嚇，亦都係究竟係好事壞事都冇絕對添。OK， 原來佢不停咁做緊嘅嘢就係好多抉擇同好多緣分。你做咗一啲抉擇，好似啱緣分令到你錯翻；做一啲抉擇，好似好勇敢地去做緣分，又令到你賴嘅嘢。
咁於是咪佢係緣分同埋抉擇之間嘅不停抗衡啊嘛，理論上個 drama。咁於是呢個度法咪方向清晰咁樣去咯。咁所以揦住個題你想講乜先？跟住你審視成個古仔嘅過程。當你有猶豫嘅話，你自己覺得講得唔好嘅話，你試下用嗰個題去借力，可能幫到你。唔係，我反而好奇，我想問下點解你會自己寫下嗰樣嘢會去咗第二度咧？即係點解會咁樣嘅？大家一齊聽。即係你又即係又好，即係貪得意，不如試下咁諗咗套咁樣係嘛？唔係，因為可能寫下咧，想即係加咗個人物，咁嗰個人物咧自己有得 develop，即係諗到啲嘢可以即係發展落去。但係寫下發覺睇翻轉頭，即係你會 repeat 睇翻啦。翻轉頭一望，咦，好似同前邊好夾，但係裏邊你嗰段情節咧又適應到落去嗰個古仔入面，咁變咗有時好似寫下，我會好似走咗線，或者好似跳咗隔離位咁。哦，唔係咁，如果我咁聽你講，其實你有少少貪心咯。即係你寫真，你覺得嗰樣嘢一發展，你就岔開咗啊嘛。又未至於岔開，即係好可能。佢都係你個命題入邊啊嘛。係咯。但係就變咗你好似講得唔夠集中啦，係咪？可以咁講，即係好似畫鬼腳咁。譬如話要規定逢右就要向左咁啦，假設。咁你轉咗右之後，原來你不停都係一路咁樣彈咯。咁即係，但係你即係簡單啲講，我去到某一個位，我唔可以自圓其説。我諗有個方法嘅，一個方法咧就係我聽啲前輩講，你當嗰個係工具人，即係我係輔助個主角嘅。OK。即係之後可以冇或者少啲嘅。另一樣嘢咧就係你留翻嗰個角色，第時分拆上市，寫過另外係啦，寫過另外一個故仔，因為佢本身自己有個故仔啊嘛，係咪？因為你就揀嗰個輕啲咯，唔好太多咯。如果你唔係好容易影響主線嗰個主角嗰個咯。即係話另外可能separate 出多幾個side story 或者配角。唔係，絕對唔係 side story。係唔係 side story？ 嗱，我試下分享下啦。如果唔係你就好多個古仔，即係你諗下呢套戲，林雪都可以自己一條線啦。係啦。佢自己一條線，咁呢套戲咪太聽力咁長又，咁係好大件事噶嘛。我哋好多誘惑嘅寫古仔，因為啲角色總係生到啲嘢㗎，所以頭先就係講個命題咯。你講翻嗰條友先，講翻中間生咗個人，我有一招嘅。如果中間生咗一個人出嚟幾得意，你又覺得唔好嘥咧，你就審視下成個劇本。前面有冇一啲唔重要嘅角色，其實可以 combine 變成佢？但係會唔會將命題扭咗？唔係，當然啦，你睇個題係乜啦？呢個而家討論就有啲虛嘅，即係你講緣分咪得咯，即係原來係佢咁實得㗎。咁所以即係當你審視成個劇本咧，前面有原來隔咗8場戲，有6個大散角色係唔知做乜嘅，嗰6個人可唔可以變埋同一個啊？佢一次過就做鬼埋佢啊！咁佢咪自己有一條線咯。呢個都係個方法。咁又輕輕地，因為其實劇本入邊一定有工具人嘅。嗱，呢啲錄影咗我又得罪人啦，唔好理嗰啲影評人講嗰啲，成日話阿林雪個角色唔夠立體咯，嗰啲緊要你得罪開嘅。係啦，繼續啦。套戲個個都立體，你真係7個鐘噶咯喎，梗係有工具人啦。你最容易撩人哋話邊個角色唔夠立體咁，你最容易寫㗎啦。咁梗係有工具人啦。我哋使唔使換塊白板啊？咁樣得罪咩？寫教書咁樣。咁咯，我覺得 OK 嘅。希望解答到你一啲嘢。好，有錄影嗰啲頭先我哋幫我剪咗佢啦。我好愛啲影評人㗎。你咁講啲人淨係清楚咁講啲嘢。你咁講係咪咁嚟？好，下一位。第幾位？係嗰位朋友睇。個人經驗啦，我自己寫嘢咧就都，我覺得我自己比較少出現頭先嗰啲好容易差嘅情況。即係我諗嘢都係。即係一定咗係呢個角色有啲乜嘢唔晒，咁就會跟住落去。係。問多即係繼續聽你講少少啦。咁就係你編劇咧有陣時會即係可能你定啦唔好介意用不勝之罪嚟。即係就係黃秋生佢一路好想嘗試原諒佢，但係發現原諒唔到啦咁樣。咁一主線喺度啦，落去真係續場點樣？即係90分鐘點樣用場景嚟到去推到，慢慢推到佢最後原諒唔到嗰個位，即中間個發展係點樣由一句説話變成幾場戲嘅？呢個即係編劇班嚟㗎咯喎，而家係咯，編劇堂喎，突然間
你都答下啦。你點樣嗱？你譬如你郭富城嘅成長，咁舉個例啊，或者小齊個成長，就一樣啫嘛。你諗住佢要有一個發展嘅方向嘅，佢頭先嘅問題就係後邊點樣設計一啲事情同埋一啲場口，令到佢可以去到嗰度啊嘛。係啦，咁一樣都達到。即係譬如小齊佢想救個老人院攞錢，好啦，你點樣設計到佢最後係升字幕嘅時候，我哋個老人院結業，但係有人頂到手啦，即係佢都揾到個新嘅重生啊嘛。你點樣設計個過程係不如交換咗買錯槍啦，不如搭錯的士啦，不如乜，點樣決定？係咪大約咁意思啊？係啦，我又冇去咁樣去，我即係嚟到嗰一刻嘅時候，咁咪開始熬咯個人，咁咪叫你去咯，咁啊交到嗰啲擺明咩㗎啦，即係啲粒水佢梗係唔去㗎啦，你犯法你嘅事啦，嗰幾 friend 都去，咁佢咪開始入去點樣交換咗把槍，跟住出翻嚟撞到個網咁咯，即係我哋去諗嘅時候就一路咁樣諗落去。係，我諗住個目標，你大約想推佢乜？跟住譬如總之就係要推新年喺呢場戲呢套戲最尾佢要買個橙嚟食，咁舉個例啊。咁於是中間你咪諗有啲咩情節係可以挑起新年想食橙呢樣嘢。原來當然啦，戲劇反差嘅話就係新年係成世都唔食橙嘅，佢咁先戲劇矛盾比較大啊嘛。如果我食唔食都得就唔係戲啦，我最憎食橙㗎啦，點最尾就要推佢食啊。好啦，點樣可以令一個唔食橙嘅人經歷咁多嘢去食橙咧？係嘛？咁你咪中間可能係去到咁大嘅抉擇，應該係同情感有關啦，唔會揾人揾槍指住佢啦。應該食咗一個女仔好中意食橙，但係我要克服啦，係嘛？啲戲嚟啦，你就諗到用情感有關去推咯。唔係，我諗呢係咪如果你淨係講一個人去到尾會食個橙，你辛苦啲咯。係。你一路你係都要佢做嗰樣嘢啊嘛。係咯，咁你咪辛苦啲咯。而佢好唔想做，咁你就有戲啦。唔係，即係你淨係諗一樣嘢點去逼佢啫嘛？你有時未必會諗到嗰個邏輯啊、合理啊。即係中間諗唔掂啊，麻麻地啊！你隔離嗰人俾佢咪得咯，都得。你試下用我當嘢成日都咁樣講嘅，你攞張屋企嘅 recycle paper 越廢越好啊，寫做不負責任嘅，攞支鉛筆出嚟不負責任。你 mind map 咁咧，亂咁度1萬個可能性，跟住攞嚟揀，咁就水平思考法就度得最多嘢㗎啦。你唔好對住個 Word 嗰個 document 1、2、3好準確地，你就覺得一落墨咧一定要好準確，你就度到嘢啦。係咪度1萬樣嘢翻嚟揀3樣？你要半粒鐘已經度到幾十條橋㗎啦，其實。只不過你對住個 document，你覺得每一隻字都要好重要咁，你寫得。唔係我而家啲人讀嘢係咪習慣咗淨係諗唔用紙？又唔好用而家啲人係，我年代嘅嘢我哋唔講。我哋呢啲老師忽又變咗係。唔關事，可能電腦度唔住咯。我哋對上嗰代嗰啲人我好欣賞嘅，嗰啲前輩，佢哋用原稿紙寫嘅本，佢哋好勁。我哋寫完又 delete， 寫完又 delete，已經算係好方便嘅。我哋多咗咪 copy and paste 擺落下邊用咯。佢哋用原稿紙一落就係嗰啲就真係。唔係，我見過有啲編劇喺嗰個原稿紙嗰度剪嗰段出嚟連翻落。你講馬偉豪啊嘛？講師傅啊？馬偉豪你講得，我都係唔夠認真啊！好啦，好。跟住好，仲有邊位有興趣傾下偈？好，你好。Thank you，唔該。你好啊，咁咧就呢套戲咧太多線啦，所以咧即係好集中精神睇啊！我有一幕咧，我想問一問嘅，有一幕咧中間有一幕咧係類似黑白嘅，咁咧就3個主角，跟住然之後咧話綁架咗2個老人家，揈佢一槍嘅。嗱，我就有2個問題問啊，就呢一幕咧到底係真定係假？呢個第一個位啦。咁啊，嗰2個老人家係來自老人院㗎啦，應該啱啊嗬。咁啊就揈低咗佢，但係我就想問咧，第一呢一幕係真定係假？第二樣嘢呢一幕咧擺落去咧，我見到好似係黑白㗎嘛，應該前面嗰啲都係彩色嘅。咁啊有冇特別嘅意義啦？嗱，呢個第二個問題，第三個問題就係抽起呢一幕，其實對個劇我就覺得個影響又唔係太大，所以我就有呢個疑問咯。到底真定係假？即係3個問題。好，你啱，抽起呢一場戲咧，其實就冇乜影響嘅。咁如果你既然問得呢個問題咧，我諗我自己都檢討下啦。唔係，咁我做出嚟，你睇唔即係其實我原意咧，其實係阿張可頤、阿姜姐諗出嚟嘅。所以嗰個佢就啱啱喺個救護車嗰度落翻嚟，咁阿梁仲恒就同佢講完一堆嘢之後，咁佢就認定咗呢件事其實係咁樣嘅，係啦，即係入面齊主持嘅，佢又教阿郭富城去
去咩？我呢個係啦，去打劫。咁呢個其實係阿張可頤諗出嚟嘅。咁黑白嘅原意就係想啲觀眾分清楚啲，呢個係想像咯嚇。咁原本佢哋之前就話想加翻一啲，你知啦，即係嗰啲又唔知白色咁，又整啲聲啦。咁我又覺得不如唔好啦，又搞啲咁嘅嘢，不如直接咁樣跳過去啦。即係其實佢裏邊係一個佢阿張可頤想像呢單劫案，其實任賢齊就係主謀啊嘛。佢特登報警話有兩個老人家失蹤啊嘛，原來呢兩老人家就係佢哋殺咗啊嘛。即係佢諗嘢咁複雜啊嘛，原來件事就好簡單啊嘛。其實嗰場戲裏邊咧，原本都仲有個尾嘅，個尾咧就係佢同阿世莊喺依然都喺嗰個場地出現嘅。阿世莊都係戴住個口罩成咁嘅。阿張可頤係諗到連細單嗰單都關佢事啊！原本都有後邊嗰句都拍咗噶啦。阿林家棟仲走去打佢添。又遲到咁樣。你做咩得罪導演啊？剪走晒呢啲戲，陰公豬。係啦，冇咁我有得幫你講下嘅。我覺得係如果剪走佢咧，劇情上係行得通嘅，因為只係張可頤嘅幻想啫嘛。咁但係咧，保留翻佢係好多嘅，因為觀眾已明阿張可頤後邊做嘅所有嘢，因為係複雜嘅，太複雜啦。佢覺得係咁啊嘛，咁佢要解釋佢覺得係咁，其實佢諗錯啊嘛，所以佢先會做後邊嗰堆嘢啊嘛。如果冇嗰段戲，大家就難明好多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絕對係有佢存在嘅必要嘅，我覺得係。同埋個趣味都應該喺度。係都得意啊嘛，因為係啊 ，OK，thank you，thank you。好，仲有邊位？呢邊。係你啦。導演你好，咁啱兩位導演咧都好中意喺自己作品cover 人哋啲歌㗎嘛。今次林四劍案都係點啦？尤其今次用咗自信嘅經歷。我想問究竟點解會用呢首歌，同埋點解係郭富城唱張學友嘅歌？係咯，呢個真係勁啊！郭富城唱張學友歌，其實佢有冇反對過㗎？我做咩要唱四大天王？郭富城做咩要唱四大天王張學友嘅歌？佢冇。不如我講一樣唔關事嘅嘢先啦。好啦，其實做導演咧，唔係每一樣嘢都諗清楚，或者有意思嘅。其實唔係每一樣嘢都係嘅。係啦。咁點樣擺落去咧？我係諗緊阿郭富城要唱首歌，咁要唱乜嘢咧？咁我哋首先佢即係而家叫安南啦，即係其實越南啦。咁我哋首先就大家一齊上網抄下越南有啲咩歌先，或者大家好熟悉廣東話歌改編咗越南歌，跟住我哋撳出嚟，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我哋跟住撳去睇睇，喂，咁呢隻好喎，呢隻一聽就知係喎。即係只想一生間你就真係有越南。有越南版，同埋我哋照抄翻一次照唱㗎，我哋冇改過任何嘢㗎。即係一個越南歌手改編咗呢隻歌。係啊。hit 到咁啊！係啊，佢就係 hit 到咁嘅，佢都有幾首㗎，有啲有劉德華添嘅。咁跟住我哋就覺得呢首即係大家一唱出嚟就熟悉，啲咩都唔使講啊嘛，係咪？咁咪跟住就開始就睇翻，其實佢裏邊嗰個越南詞有啲對白有少少唔係好 match 嘅，係啦，唔係好 match 廣東話嗰個嘅。咁但係我哋又覺得呢個幾得意，同埋我哋一啲即係成日聽熟咗嘅嘢啊嘛，咁咪跟住再擺落咯，跟住擺下可能大家喺度傾下，發現咦原來啱用嘅喎，即係原來擺落去都啱用喎。緣分嚟嘅。係啦，所以我哋就咁咯。都好靚，好似好睇。唔係，但係都創作係咁嘅。每套戲有佢嘅命。好 ，OK， 仲有邊位咧？有邊位有問題問下？問一條問題有20蚊。你撳下，有冇人啊？順便賣下廣告啦。嗱，我哋後排嘅朋友，我哋其實係搞咁多嘢都係為咗 sell 書嘅啫，係啦。暗示劫案嘅電影全集係啦，呢本特別版係啦。後日啱啱嚟嘅朋友唔知我哋喺度做咩咧？而家又講先係啦，有呢個插畫家嘅親筆簽名嘅每一本都係啦，呢個可以 OK， 多謝大家支持。好，有冇問題想問下？冇問題想問。冇問題想問。點啊？你終於諗到個問題。我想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咁裏邊咧個最經典嘅對白咧就叫講多謝啊嘛。咁想知道係邊個諗出嚟嘅？嗱呢個咧都我其實我都有少點啊？嗰啲叫做有感而發，知咩？因為我讀緊呢個戲嘅時候咧，我成日唔好講而家啲人啦。
好歧啲年代歧視啊！啱嗰歧視，咁啱情係啦，係又唔可以咁講嘅。大家戴口罩。係。唔係，但係我其實。